有時咁嘅 near 同埋 where，R 都係 ，leave 都係 ，does 都係好小心嘅。Go on， OK 就呢句咯，好唔好？你發 wherever you。今日咧，不如講大家最中意嗰首歌先啦。My Heart Will Go On。嗱嚟緊咧，我咧就會去逐一去講 AGT 啦，好多唔同嘅 Garth.T 啦，或者係最主要係講晒佢啲歌先啦，好嘛？講晒佢啲歌，我諗都起碼過8首。然後大家見到我好多手勢啊嘛，咁啊山河老師都話我係教咗幾十年書咧，教咗幾十年音樂咧，我係未見過人咁樣去做手勢咧，做到咁有力。但係其實呢啲力咧，就係我同佢嘅力啦，因為我隻耳仔好靈敏，我係 perfect pitch， 仲要咧就係我會聽到嗰啲氣咧係喺個體內點樣行法，咁我咧就拉扯啲力出嚟，有陣時咧我就會游翻 ，OK， 跟住手指，咁啊手指係咩嚟嘅咧？啲氣就周圍走啦，就好似我喺佢嘅體內裏邊咧啲血咁嘅運行啊，咁我哋丹田咧就呢度橫膈膜，我哋吸氣啊嘛，丹田吸氣 ，OK， 吸完氣之後我哋用橫膈膜嘅丹田氣咧去控制我哋嘅氣，我哋再聽佢少少啦，好唔好？有時咁嘅 near 同埋 where，R 都係 ，leave 都係 ，does 都係好小心嘅。Go on，OK 就呢句咯，好唔好？你發 wherever you are，I believe that the heart does go on。呢句啦 ，OK， 個 near 要好穩定喎。你 ，OK， 輸送個 near， 你好似好近咁樣，因為佢發緊夢，每一日都夢見阿 Jack 係咪喺套戲裏邊？就因為佢喺個夢裏邊好似好近，但係捉摸唔到佢。你發好遠咯又，係咪啊？個 near 就好穩定，好肯定你喺我心裏邊，喺個腦裏邊，日日都存在嘅。你 wherever you are，OK。好有心情，好有感情，好有愛情嘅感覺。Wherever you are, I believe that, okay, the heart does go on. OK， 呢度唔使用共鳴啦。OK， 嗱，咁你唱呢首歌嘅時候咧，呢啲位咧就要好緊要，因為你唱流行曲咧就唔使每一粒字每一粒音咧擺晒共鳴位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用丹田唱歌啦，第二咧要用心去唱。咁我哋用左右腦，左腦用嚟控制分析我哋下一句應該點樣唱 ，OK？ 呢一句出咗嚟啦，個記憶出咗嚟啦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調校我哋嘅氣，去令到呢一刻我哋唱出嚟嘅時候，應該點樣控制到配合到個咪，配合到整體嘅環境，去打動人心，好嘛？我係教咗30幾年唱歌嘅 Stay Jam，OK？ 我亦都係好多內地電視節目嘅大師班指定嘅導師。名字嘅時候，名是有，好，準備 1、2、3 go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能夠帶到你哋所有人去 Garth.T， 咩叫所有人？所有人咧，任何 age，OK， 好多學生由歲半開始跟我啦，亦都有啲80幾90歲啊 ，OK， 無論你咩歲數，只要你繼續能夠唱歌嘅話，記住丹田可以令到你長命百歲。女仔記住，男仔都係青春常駐 ，OK。如果睇到我哋中意睇到呢條片嘅話，借每一次神仙嘅歌去同大家分享一啲嘢嘅話 ，OK， 留言話俾我知，點讚話俾我知，鼓勵我話俾我。咁啊，想聽咩歌先嘅話俾我知 ，OK， 俾心機，身體健康，拜拜。Hi everyone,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. I hope you like it. Don't forget to subscribe. If you want to learn to sing better or sing like Celine, go to singandyu.com and check it out. Bye bye. 叶家长，你跟我说，就是在外面学了5年，好像是在我的课堂里面学3个月的时间。